大家好啊！咁今集咧，我想講解啲咩咧？就係加拿大市面上流通嘅紙幣啦，同埋流通嘅硬幣。佢上面嗰啲圖案同埋人物其實係包括咗啲乜嘢？有咩特別嘅意思咧？咁唔知大家對呢方面有幾多了解？咁我想透過呢個影片去介紹俾大家聽。咁講真啦，喺香港嗰陣時候咧，我都冇咁積極去搜集資料，究竟香港紙幣係有啲咩圖案啊，同埋有啲咩意思喺裏邊。咁啊，但係嚟到加拿大呢個貴境啦，嚟咗10日，收集晒所有呢啲紙幣同硬幣啦。咁咧就調查下、學習下加拿大裏邊嘅歷史，其實包括咗啲乜嘢嘅。有興趣嘅話就繼續睇落去啦。Let's go。咁講到加拿大嘅紙幣咧，有乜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全部紙幣基本上個 size 咧都係一樣大嘅，無論係5蚊啦、100蚊定50蚊都好啦，佢嗰個長闊高都係一樣嘅。咁同埋一樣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啲全部都係一啲膠質地膠紙幣嚟嘅，佢叫 polymer notes 啦 ，polymer。咁至於硬幣嘅話咧，咁就係有明顯嘅唔同嘅大小嘅。好，咁呢張咧就係我哋第一張介紹嘅加拿大紙幣啦，就係一張啡色嘅100蚊紙嚟嘅，上面嘅代表人物咧就叫做 Sir Robert Borden，咁佢就係加拿大嘅第8任總理嚟嘅。咁呢位總理咧，亦都係喺第一次世界大戰嗰個時候咧出任加拿大嘅總理嘅。佢成功喺巴黎和會度咧爭取咗加拿大有一個獨立嘅座位喺嗰度嘅。咁而呢個位咧就有一個建築物啦，個建築物咧就係叫 East Block， 佢就係喺渥太華裏邊嘅。咁渥太華咧其實有一個叫做國會山莊啦，國會山莊有3棟比較重要嘅建築物咧 ，East Block 就係其中一棟啦。而加拿大嘅第一任總理嘅辦公室咧，其實咧亦都係喺 East Block 裏邊嘅。好，當我哋反轉咗張100蚊紙之後咧，就見到一個研究員同埋一個顯微鏡嘅。咁個顯微鏡咧其實係由一間叫做加拿大公司 Zeiss 去發明嘅。Zeiss 嘅中文咧就係叫蔡司啦。我哋成日聽到蔡司鏡、蔡司鏡咧，就係真係嗰間蔡司公司啦。咁呢間公司咧係專門做一啲光學儀器嘅，亦都如果有玩開相機嘅朋友，應該有聽過咩叫蔡司鏡頭啦。咁下邊嘅位置咧，我哋見到有張胰島素啦 ，insulin 啦。咁 insulin 咧係專門用嚟治療呢個叫做糖尿病嘅。咁亦都原來 insulin 咧係由2位加拿大嘅科學家去發明出嚟嘅。咁再上少少嘅位置咧，我哋見到一啲 DNA 啦，同埋再下嗰個研究員下邊少少嘅位置咧，會見到一啲心電圖啊。咁呢個心電圖其實係代表乜嘢咧？其實係代表緊加拿大咧，原來佢喺1940年發明咗世界上第一台嘅心臟起搏器啦。咁就係原來喺加拿大發明先嘅。咁你見到成個100蚊紙咧，佢成個概念都係關於一啲醫學上面嘅嘢嘅，可見加拿大其實係非常之重視醫學嘅創新同發明嘅。聊下第2張嘅紙幣啦，就係一張紅色嘅50蚊紙，而上面嘅代表人物係邊個咧？就係 William Lyon Mackenzie King， 咁就係加拿大任期最長嘅一個總理啊！佢亦都係主導咗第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加拿大嗰個總理角色嘅。咁而下邊呢個位置咧，就有一個建築物啦，又係咁呢個建築物咧，亦都係3大建築物嘅之一，嗰個就係 Central Block 啦，亦都係渥太華嘅國會山莊嗰度其中一個第2個最重要嘅建築物嚟嘅。咁呢個建築物咧，主要係用嚟做一啲國會嘅營辦大樓啦、下議院啦、參議院啦、加拿大總理咧嘅辦公室咧，都係喺呢度嘅。好，當我哋反轉咗張50蚊紙之後咧，就見到一隻好大嘅船喺中間啦。咁呢隻船其實係乜嘢咧？呢隻船其實來頭都唔細喎，其實係一隻加拿大嘅海岸警衛艦嚟嘅。咁喺2003年嘅時候咧，呢隻船咧已經改建成為一隻 research icebreaker， 就係用嚟做一啲研究嘅一啲破冰船嘅。咁呢隻船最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嘅底部有一個 moon pool。咁啊 moon pool 咧係用嚟做乜咧？就係咧，就算呢隻船咧係一啲俾一啲冰啊圍住嘅環境啦，或者係一個好深嘅公海嘅時候咧，都可以提供一個好好嘅安全嘅地方俾一啲科學家，無論係自己潛水落去啦，定係派啲機器落去採集一啲樣本嘅。咁而船嘅頂部咧，呢個位置咧，其實你會見到啲文字喎。嗰個文字係咩咧？嗰個文字咧，其實係一個少數族裔係 Inuit 嗰啲嘅人咧，係西北部嘅一啲官方嘅語言嚟嘅。咁而上面寫嘅意思咧，係代表 Arctic， 即係代表北極咁嘅意思。咁而個船嘅右上角呢個位置咧，其實你都見到一個北部嘅地圖嘅。
好，咁呢張就係一張綠色嘅20蚊紙啦。咁上面嘅代表人物，我諗大家都知道係邊個啦。咁就係而家嘅英女王啦，就係伊麗莎白二世嚟嘅。咁而今次呢張紙幣上面嘅建築物係咩嘢嚟嘅咧？做 Peace Tower 嚟嘅，亦都係喺渥太華裏邊咧嘅國會山莊其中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建築物嚟嘅。咁呢個 Peace Tower 咧係主要係用嚟紀念翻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加拿大有數千名士兵死去嘅生命嘅時候，咁就有一個 tower 去紀念佢哋嘅。好，當我哋反轉咗張20蚊紙之後咧，就見到有兩個建築物喺呢張紙幣嘅中間啦。而呢個建築物嘅名叫咩咧？就叫做 The Canadian National Vimy Memorial 啦。咁中文就係叫做加拿大國家維米紀念碑啦。咁呢個紀念碑最特別之處係咩咧？佢竟然唔係喺加拿大裏邊嘅喎，原來喺法國裏邊嘅喎。咁呢個建築物其實個目的係用嚟做咩咧？就係紀念翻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啲加拿大嘅遠征隊係派咗出去嘅。而當其時咧喺法國殉職啦，或者被判斷死亡，亦都係冇一個墳墓俾到佢啦，所以咧就起咗呢個建築物咧去紀念佢哋啦。咁而法國政府咧其實係將呢個土地嘅永久使用權咧係俾咗加拿大嘅喎。咁你見到呢個建築物嘅右上方咧，其實有隻加拿大國旗咧，亦都係代表緊其實呢個土地咧係俾咗加拿大去使用嘅。而個條件就係咩咧？呢個土地必須要用嚟興建一啲戰場嘅公園啦，或者紀念館咯。咁而呢張20蚊紙亦都有一個非常之特色嘅地方，就係佢係綠色紙啦，但係有左右兩邊咧都有一個紅色嘅花喎。咁大家又知唔知道呢兩朵花係乜嚟嘅咧？咁呢兩朵花咧就係 poppy 嚟嘅。poppy 嘅中文咧就係叫做罌粟花啦。咁如果大家有讀過世界歷史嘅時候咧，罌粟呢個字咧，係咪諗起啲唔好嘅嘢？就係關於鴉片啦。呢個功能真係用嚟做一啲鴉片嘅。咁但係罌粟花咧，其實咧佢亦都係有一個叫做悼念嘅意思嘅。咁呢個就係一個文化嘅差異啦。咁呢張就係我哋要介紹嘅第4張加拿大紙幣啦，就係一張10蚊紙嚟嘅，係紫色嘅。咁上面嘅代表人物係邊個咧？就係加拿大嘅第一任總理，就叫做 Sir John Alexander Macdonald 啦。咁呢個總理咧，佢咧就最特別之處咧，就係興建咗叫做 Canadian Pacific Railway，就係加拿大太平洋鐵路嘅。咁呢個加拿大太平洋鐵路咧，其實唔單止係橫跨西部嘅溫哥華啦，至到東邊嘅蒙特利爾啦，甚至有一個跨境嘅鐵路係通往美國嘅芝加哥啦，或者係紐約市咁樣嘅。咁而下方呢個建築物咧，就係叫做 The Library of Parliament 啦。當我哋反轉咗張10蚊紙之後咧，就見到一個列車喺個冰山嘅中間嗰度嘅。咁呢個列車其實係叫咩名咧？就叫做 Canadian Train 啦。咁 Canadian Train 咧，其實咧佢係橫跨咗呢個多倫多啦，甚至去到一個 Pacific 嗰邊嘅海岸度都得嘅。咁而山脈嗰啲係咩山脈咧？就叫做 Canadian Rockies 啦。我哋中文叫做落基山脈啦。咁而落基山脈咧，其實就係位於一個叫做 Jasper National Park 賈斯伯國家公園裏邊嘅，亦都係加拿大著名高山國家公園之一嚟嘅。最後一張加拿大嘅紙幣係一張5蚊紙嚟嘅，佢係藍色嘅。上面圖中嘅代表人物係邊位咧？就叫做 Sir Wilfrid Laurier 啦。咁佢就係加拿大第一位講法語嘅總理嚟嘅。咁講法語原來個英文字咧叫做 Francophone。咁我都係啱啱先識呢個英文字嘅啫。Francophone 就係代表識講法文咁嘅意思嘅。咁而圖中嘅建築物又係乜嘢咧？咁佢咧呢隻建築物咧叫做 West Block 啦。West Block 咧又係喺個叫做國會山莊裏邊3種最重要嘅建築物嘅之一嚟嘅。3個建築物而家已經知道晒啦，包括咗頭先講嘅 West Block、East Block、Central Block。咁 Central Block 咧其實佢同呢個 Peace Tower 咧係黐埋一齊嘅。當我哋反轉咗張5蚊紙之後咧，就見到一個關於太空主題嘅5蚊紙嘅設計啦。咁其實係講緊啲乜嘢咧？咁佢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講緊圖中嗰隻機械手臂啦，叫做 Canada Hand 嚟嘅。咁 Canada Hand 咧全長咧係17米長嘅，佢咧個功能真係好強大嘅。佢係用嚟負責組裝呢個國際太空站啦，同埋維修國際太空站嘅。咁呢個機械臂咧主要係由3部分組成啦。
第一部分就係17米長嘅 Canada Two 啦。第二咧就係佢上面嗰啲嘅手指啦，嗰啲手指其實叫做 Dexter 啦。咁第三部分咧就係因為佢呢個手臂咧要喺太空站外部咧自由走動嘅，所以佢有一個 mobile base 嘅，係可以俾佢自由喺嗰個太空站上面自由流動咁嘅。當介紹完加拿大嘅紙幣，當然係要介紹下加拿大嘅硬幣啦。加拿大嘅硬幣咧，其實有啲5款嘅。咁佢上面一邊咧，一定係印有英女王伊麗莎白二世嘅圖案嘅。咁而我排序嘅方式咧，係以左邊最大到右邊咁樣嘅。咁左邊最大嗰粒係乜嘢嚟嘅咧？係咪好似香港嘅10蚊硬幣咧？亦都係有2隻顏色組成嘅。咁呢隻咧，我哋英文叫做 Toonie 咧就係講緊英文嘅2蚊雞咁嘅意思啦。咁2蚊啦，咁佢另一邊其實係咩動物咧？就係一隻加拿大嘅北極熊嚟嘅。咁可能係因為加拿大呢邊近北極啩，所以咧就有隻北極熊喺度啦。第二大嘅面值嘅硬幣咧，就係一隻叫做$1 1蚊嘅 Loonie 啦。咁 Loonie 咧點解叫 Loonie 咧？就係因為我哋反轉之後咧，就有一隻 Loon 嘅。咁 Loon 係啲乜嘢咧？就係叫做普通錢鳥嚟嘅。普通錢鳥啦，亦都係呢個加拿大嘅國鳥之一。咁第三個硬幣咧要介紹咧就係25 cents。25 cents 咧，我哋都可以叫做 quarter。咁佢背後嗰隻圖案係乜嘢咧？就係一隻馴鹿嚟嘅。咁到第四個要介紹嘅硬幣啦，你發覺第四個硬幣點解好似細過第5個硬幣咁樣嘅咧？咁而第四個硬幣咧，其實係一個10 cents 嚟嘅，即係我哋叫做叫做1毫子。咁我哋英文咧亦叫 dime 啦。咁佢背後有個咩圖案咧？就係一隻 Blue Nose 嚟嘅。Blue Nose 咧係一隻好出名加拿大嘅 racing sailboat 嚟嘅，專門係做一啲加拿大嘅賽艇嘅。而呢個硬幣最特別之處咧，就係硬幣之中最細同埋最薄嘅。咁最後一個硬幣要介紹嘅咧，就係5 cents 啦。咁5 cents 咧，你發覺佢竟然係仲大過10 cents 嘅。咁咧，所以俾錢嘅時候千祈唔好俾錯啦。咁5 cents 咧，我哋亦都可以叫佢做 nickel 嘅。咁以前真係用 nickel 呢隻金屬去製造嘅，但係現今咧已經係變咗用 steel， 用一啲鋼材去製造噶啦。而背後呢隻動物係乜嘢嚟嘅咧？背後呢隻動物咧，其實係一隻 Beavers 嚟嘅。Beavers 咧，咁佢就係河狸咁嘅意思啦。咁其實加拿大咧，佢仲會有以前係有1 cent 嘅1 cent， 咁我哋或者叫 penny 啦。但喺2013年嘅時候咧，已經停止生產噶啦。咁加拿大嘅紙幣最大值咧，以前係有1000蚊嘅，有$1000嘅喎。咁$1000咧，其實係喺1986年至2001年嗰時都係流通嘅。但因為之後咧1000蚊紙咧，實在係太少人用啦。最多人用嘅人係咩咧？就係一啲 gangster 或者 drug dealers 嘅，即係專門販賣藥啊，或者一啲黑市用到。咁所以咧，加拿大政府咧係喺2001年嗰時候咧已經唔再用1000蚊紙啦。咁今日咧就講解咗加拿大嘅紙幣同埋硬幣佢嗰個歷史啦，同埋佢上面背後嗰啲圖案啊、人物啊，其實係代表啲咩嘢？咁希望大家真係有了解到加拿大嘅歷史啦。其實講真啦，加拿大嘅紙幣同硬幣係咪好常用咧？咁有人同我講話，大概係99% 嘅時候都係用 credit card、用信用卡或者用 debit card、用嗰啲提款卡去俾錢嘅。咁我嘅情況咧，我覺得有陣時去一啲中國嘅餐館去食飯咧，佢都係只收 cash 嘅啫。咁喺呢個情況下嘅話咧，了解多啲 cash 唔同顏色係乜嘢，我覺得係好事嚟嘅。了解多啲呢度加拿大嘅紙幣同硬幣，你就會識去使用佢咯。咁但係有個情況就係乜嘢咧？就係其實加拿大咧，其實佢嗰個買嘢咧或者食飯咧都係有收稅嘅，一個係國家稅，一個就係省稅咁樣啦。咁所以咧，你可能一個10蚊嘅飯咁樣啦，你臨尾咧都係有啲錢係唔同，可能10.5蚊啊、10.6蚊咁樣啦嘅情況啦。咁就係因為咧就有個稅嘅出現啦，所以麻煩嘅就係咧，你消費咗幾多咧？你唔可以計定條數就話我將要俾幾多錢，因為你下下都要計下個稅係要俾幾多錢咯。咁個稅計法我仍然唔係好熟嘅，所以喺呢方面我覺得就會有啲難度咯。希望大家鍾意今日呢條影片，多謝支持，就咁。